好，今日咧就之前其實我哋都冇諗過星期六都唔知幾時開，所以基本上咧一開咁我講啦，咁所以今日牧師咧就嚟到親自同大家嚟到分享。咁啊，覺得今個禮拜就係母親節，今日就想講一個媽媽嘅信息。OK，咁我就諗起一句説話，大家一齊讀啊嘛。個題目叫做媽媽不要驚，耶穌喺大廳。大聲啲讀俾隔離嗰人聽好嘛？預備起，媽媽不要驚，耶穌喺大廳。好啦，要讀入心裏邊嘅，大聲啲得唔得？預備起，媽媽不要驚，耶穌喺大廳。OK，好似嗰套嘅電視劇一樣啊。咁啊，我哋每個媽媽咧，其實咧都好似咧，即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歷嚟嘅。呢個經歷咧，對我哋每一個人嚟講咧，都係一啲即係可能我哋從來冇諗過學個媽媽係應該係點樣嘅。咁啊，我想先俾幅圖你睇先，未讀經。咦，去唔到啊？去唔去到我 PowerPoint？誒，得 ，OK，好。你覺得咧呢個媽媽辛唔辛苦啊？係咪？似唔似你屋企嘅女人咧？會唔會咧？即係而家啲媽媽真係好犀利嘅，所以如果隔離嗰個女人咧，你就俾個叻佢 ，OK 嚇？佢可以咧一個人咧可以孭住即係兩個細路 ，OK， 甚至咧孭埋個男人嘅喎 ，OK， 咁啊即係不得了啊！咁啊媽媽咧為孩子咧真係去到好盡嘅，一食嘢嘅時候細路仔先 ，OK。去買咩嘢嘅時候，就會諗到細路嘅先。佢去到咩地方都係細路仔想去嘅，你就會諗到去嗰笪地方先嘅。就算你兩個人拍拖，二人世界離開咗啲細路仔之後，硬係個心仲掛住啲細路嘅。有冇呢個情況啊？啲爸爸係啦，阿媽仲喺度諗緊，哎呀唔知佢點呢？啊邊個工人點呢？哎呀究竟佢屋企嘅事有冇咩事呢？等等嘅情況。呢個媽咪就通常就做超過自己能力嘅事。佢嘅願望大部分媽咪都幾有簡單啲嘅係嘛？已經去到就係我只係希望能夠啲細路仔咩啊健康平安成長就 OK 啦。到第日啲細路大咗之後呢，佢又好懷念翻，希望啲細路唔好大嚇結婚。所以而家呢段時間呢，攬多啲去啊，錫多啲去啦。OK，第日大啲呢，佢未必肯俾你攬，俾你錫嘅。OK，想問大家，你啲細路而家仍然肯俾你攬、俾你錫嘅，俾你舉高手好冇？哇！同你隔離嗰人講，你幸福啦，係啦，唔該你錫多啲、攬多啲啦。唔知到幾時開始咧，佢就哎呀咁樣噶啦。OK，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媽媽咧，佢嘅壓力真係特別嘅多，因為佢對細蚊仔有幾盡。其實媽媽對爸爸其實都好盡嘅喎。OK，都其實咧都好勁嘅。我想問下啲男人，你知唔知你老婆都會為你做咗好多嘢㗎 ？OK， 知唔知㗎？好 Patrick 係啊，你老婆為你做啲咩嘅咧？講一兩個你好感動嘅嘢有冇咧？我煮早餐你食嘅。哦，OK。你唔使講你自己，你講老婆得㗎啦。OK。總之早上咧就老婆就煮個早餐俾我嘅。OK。啊，阿 James 咧嚇，老婆有咩對你特別好嘅嘢咧？我乜都包晒嘅，全包宴嘅。OK，乜都可以諗埋嘅。Desmond 你咧？啲細路唔使睇嘅。OK。哇！佢全部睇晒喎。OK，係咪俾啲掌聲你啲太太咧？OK，
其實佢嘅情況好簡單啫，睇隻手就知啦。睇下有冇媽媽手啊，網球手啊，一睇多兩下你就知道咧。好多父母咧，即係除咗對細路都好，都為咗我哋男人咧，其實都做咗好多事，暗暗中中咧又整定啲嘢啊，又擔心啊等等嘅情況。所以呢幅畫其實唔係誇張嘅，真係好多媽咪其實一個人咧就孭起晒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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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嘅嘢嘅。OK，所以最近咧我就買咗一樣嘢喺屋企。咁我屋企咧之前咧就有工人嘅。但係又好感恩咧，就喺疫情之前咧，就上次如果大家聽過咧，佢大肚 OK，最嬲尾咧就要翻去佢自己嘅家鄉。一走咗之後就疫情，咁我屋企又完全冇工人，咁啊變咗係我哋同埋阿師母咧就會做更加多嘅嘢。咁最近咧我買咗個嘅機，就叫做吸塵抹地機 OK， 係2合1嘅 OK， 但係我呢個咧唔係俾佢嘅。係俾我嘅，呢個就係男人嘅恩物嚟嘅。所以弟兄，如果你肯嘅話咧，我都推介你 OK。因為而家我屋企冇工人咧，就我之前咧就係自己去拖地，我就負責拖地抹地嘅 OK。跟住我隻手就扭親啦 OK。突然之間覺得哇，原來咁辛苦嘅，我真係好耐冇做過啲拖地啊嗰扎嘢，因為好細個我已經用菲傭咧用咗好多年嘅 OK，係第一次自己。然後扭啊成啊，咁真係先知道原來有好多嘢，乜原來有啲咁樣撳下嘅。以前我唔知個淨係咧，即係喺下邊咁篤下扭啊咁樣嘅情況嘅啫。OK，我勾晒啊，完全因為完全就係我都唔知道家務係啲乜嘢。咁自己一做嘅時候，哇，原來都好辛苦。咁啊，跟住就師母就做啊，唔好啦，不如我哋分工啦。咁開始咧，我就負責呢個掃地、抹地、吸塵。OK。哇！感恩有一部機可以又吸塵又抹地 ，OK 可以做得到嘅嚇。咁最近咧就即係嘗試下呢一個情況。咁所以咧我哋要好好愛錫你嘅太太，好愛錫啲媽咪，因為佢哋額外嘅勞苦。今日我就牧師好想講就係，但係好多媽咪個壓力好大，大到個位置咧，有時咧佢自己忙到不得了。忙到咧，有時都忽略咗個老公，甚至忽略咗神啊！因為佢有好多嘢已經屋橋排咗佢，啲細路仔嘅需要、家庭嘅需要、老公嘅需要、姻親嘅需要，哇！一數落去嘅時候咧，基本上全部都 fully book 嘅。但係有時我哋嘅心反而係冇 book 好，俾自己可以聽到神同你講説話，呢個先係重要。呢個亦都係每一個媽咪裏邊最緊要，就係你哋得力在乎平靜安穩。喺呢個安穩當中，你要揾翻到究竟上帝要同你講乜嘢。如果你過緊咁嘅生活嘅時候，究竟上帝係咪要你咁樣嘅生活？呢個好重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嚟到去睇一段嘅聖經。呢段聖經裏邊咧就提及到佢好多嘅屋企裏邊面對好多嘅壓力。咁我好想咧同大家嚟到去分享。咁啊星期5晚有參加我哋夫婦查經咧，我哋嗰晚就已經開始查考緊呢段聖經。咁今日牧師咧就再詳細咧嚟同大家去傾下呢段聖經裏邊講及到一個家庭，就係亞伯拉罕。佢之前未改名叫亞伯蘭。佢嗰個嘅屋企嘅裏邊咧，其實都遇到好多唔同嘅困難問題喺當中裏邊。特別咧，即係個女人，佢遇到好多嘅心懷意亂嘅事。究竟上帝有啲乜嘢提醒女人呢？咁亦都對個男人嚟講，我哋應該點樣可以建立翻成個家庭咧？可以合乎翻上帝同我哋講嘅説話咧？好，咁我好想大家一齊讀好冇？嗱，經文比較長啲，牧師咧就會讀啲敘述嗰啲，大家咧就讀啲有嘢講嗰啲，就由你哋講好冇 ？OK， 好，我開始咯。亞伯蘭嘅妻子撒萊不給他生兒女。撒萊有一個侍女，名叫夏甲，係埃及人。撒萊對亞伯蘭說：
亞伯蘭聽從了撒萊嘅話，於是亞伯蘭嘅妻子撒萊將侍女埃及人夏甲給了丈夫為妾。那時亞伯蘭在迦南已經住了10年。亞伯蘭與夏甲同房，夏甲就懷了孕，他見自己有孕，就小看他的主母。撒萊對亞伯蘭說：亞伯蘭對撒萊說：撒萊苦待他，他就從撒萊面前逃走了。耶和華嘅使者在曠野書珥路上嘅水泉旁遇見他，對他說：夏甲說：耶和華嘅使者對他說，又說：並說：他為人必像野驢，他的手要攻打人，人嘅手也要攻打他。他必住在眾弟兄嘅東邊。夏甲就稱那對他說話嘅耶和華為看顧人嘅神，因而說：所以這名叫做比爾拉海萊。這正在加底斯和巴列中間。後來夏甲給亞伯蘭生了一個兒子，亞伯蘭給他起名叫以實瑪利。夏甲給亞伯蘭生了以實瑪利嘅時候，亞伯蘭年86歲。喺呢段經文裏邊呢，都幾得意嘅。我哋少少理解下少少個背景。嗱，呢個好得意咧，喺舊約裏邊咧就一夫多妻嘅，OK？ 同你隔離嗰個男人講唔好咁諗啊，OK 啊？你諗你都冇諗啊，OK？ 咁啊，一夫多妻咧，即係雖然喺舊約裏邊咧，喺律法裏邊咧係冇被禁止嘅。咁因為嗰陣時呢個多妻嘅風俗咧，應該喺該隱後裔之後咧，拉麥咧嚟到去產生嘅。但係舊約裏邊係冇禁止啲人一夫多妻 ，OK？ 但係肯定咧，呢個唔係神設立婚姻嘅心意。大家見到咧，個屋企多咗一個老婆，或者多咗一個嘅人咧，其實你屋企會加變嘅 ，OK？ 呢個就係一個好明顯見到一個例子啊！亞伯蘭當時係75歲，俾神呼召離開呢個哈蘭。去到應許嘅地方，佢話將來咧，你嘅後裔咧，好似天上嘅星、海邊嘅沙一樣咁多。佢第一個階段就係住喺迦南地咧，有10年嘅時間。但係聖經好強調就係佢膝下無子啊。OK， 一方面就話亞伯蘭你將來嗰啲仔仔女女多到不得了，但係佢正呢10年根本連一個細路都沒有。喺嗰陣時嗰啲人咧，對嗰啲傳宗接代咧係非常之即係重視嘅。咁啊，簡單啲講，冇仔女生咧，喺當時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恥辱嚟嘅。咁就係咁嘅緣故咧，頭先聖經講，佢就想將佢屋企裏邊個侍女夏甲咧，不如咧就變成妾侍，然後佢第日生嗰啲細路咧係可以用翻喺佢哋嘅名下底下。OK。我先講下關於咧呢個媽媽撒萊咧，去面對緊有啲乜嘢嘅壓力。頭先所講咧，撒萊就係亞伯拉罕呢個叫做亞伯蘭嘅妻子啦。佢多年忍受緊嗰個唔能夠生育咧嗰種壓力啊。OK， 我唔知你生 BB 生得容唔容易啦。
OK，有幾多個人咧結完婚之後5年之內已經生仔啊？請舉個手，有冇啊？哇，好快喎！OK，有咩秘訣嘅嚇？咁快嘅有啲，我咧就我都好耐啊，結咗婚一段時間，跟住就開放要去生仔，但係想生都有啲困難。原來生仔咧唔係必然嘅事啊！咁啊喺當時裏邊咧，你諗下啦，即係佢冇仔生，對呢個佢哋嗰個壓力咧係好大嘅。第一，社會嘅壓力啦，個壓力就係頭先所講啦，即係啲人覺得你唔知有咩事發生咧，所以你生唔到下一代咯。因為嗰係對仔女咧，當時嚟講係一個幾重要，特別係農業社會等等，因為真係要人手 OK 嚟到做嘢噶嘛。第二，心理好似係影響喎。有時人好得意，佢覺得自己唔完美啊，係咪我有啲問題呢？所以我生唔到呢？所以可能對撒羅嚟講就覺得即係唔得咯，屋企一定要有咯。生理裏邊嘅角度就係，咦，我年事都越高啦，咁我好難再生咯。所以對佢嚟講嗰種壓力感係非常之大嘅。OK，特別咧而家好多父母，特別啲媽咪。你覺得佢哋壓力大唔大啊？好大，特別嗰啲咧越叻嘅女人咧，壓力就越大，因為佢對自己要求越高。OK， 同我問下隔離嗰個媽咪，你壓力大唔大啊 ？OK， 咁你其實要求係幾高嘅？特別嗰啲咧，即係叻慣嗰扎咧，就最大鑊啦。點解咧？因為佢出嚟即係已經做得好好噶啦，然後所以佢自己對自己要求咧係額外嘅高嘅。所以好多人咧嘅壓力感咧，有時係自己會要求翻嚟嘅。人好得意嘅，做咗 A 又想做 B， 做完咗 B 就好想更多嘅。OK， 已經編排得哇，即係絕倫嘅。咁啊，所以啲媽咪咧個壓力感咧好大。咁所以啲阿爸咧突然之間你打亂咗佢咧，佢真係想碾死你嘅啊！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對撒羅嚟講，佢個壓力感好大，因為佢覺得生育唔到唔得咯 ，OK？但係佢知道亞伯拉罕領受咗呢個異象㗎。但係聖經又冇講話咧，亞伯蘭咧佢話佢個仔仔女女咧，哇好似沙咁多嘛，但係唔一定係由撒來所生㗎。咁所以佢諗到條橋，不如就揾個侍女幫佢生仔咯。甚至當時裏邊有啲人咧會講就係你收養咗啲細路咧，係會幫助自己懷孕嘅。咁所以嗰陣時佢就做咗一個嘅行動，就揾咗佢屋企裏邊嘅夏甲咧，不如就與亞伯蘭咧同房。咁大家明白啦，就同佢可以咧，即係能夠有孕。咁亞伯蘭咧就冇拒絕喎嗰個情況，亦都冇諗過原來佢生細路呢件事咧會引發到成個屋企。可以係一件好嚴重嘅事。咁聖經講啦，當夏甲佢懷咗孕啦，開頭就係一個使女，而家做咗妾侍喎。OK， 即係簡單啲講，個龜高咗，帶來咗咧撒來感嗰度有啲妒忌同埋有一種不平啊。所以佢頭先你睇聖經嘅時候咧，撒來覺得夏甲咧小看咗佢啊。OK， 即係簡單啲講，佢位置高咗好多。突然之間覺得自己低咗好多，咁就係咁嘅緣故裏邊咧，就開始就捉住佢老公，亞伯蘭 ，OK， 請你咧同我一齊嚟到睇下，問耶和華究竟同我哋判斷究竟係邊個啱邊個錯個問題。有冇試過你老婆咧走嚟揾你啊？你可唔可以同我判斷究竟誰是誰非 ？OK， 阿建威有冇試過啊？冇啊！佢問你都大鑊啊，係咪？一問到，你話佢啱定我啱啊？啲太太一問你呢個問題，亞伯蘭好困擾啦。最後咧，都係一個男人嘅做法。亞伯蘭話：不如你哋教翻呢件事啦。OK， 我唔決定啦。咁最後夏甲咧就受到苦待。咁啊，對撒羅嚟講，你搶我個位。咁最嬲尾，夏甲決定咗離開佢哋嘅家嘅情況。弟兄姊妹，頭先講嗰個壓力，先講翻呢度。
其實好多家庭咧個壓力感好大嘅。我哋星期五查經嘅時候咧，我哋就訪問咗阿雅兒同埋阿富仔佢呢對夫婦。佢一講嘅時候，即係大家都有啲震撼嘅。點解咧？佢嘅壓力感大到不得了。咁佢開頭佢哋兩個人個婚姻，自己嘅婚姻係失敗嘅。咁然後佢哋走埋一齊嘅時候，就要承受緊呢個婚姻失敗裏邊一埋位嘅時候，阿富仔佢個細路咧就自閉嘅。咁阿姨一去到同一齊，就要即刻做阿媽，就要成為呢個自閉嘅細路。咁你想象下，可以好多事發生。跟住佢哋之間又生咗另一個叫做恩慈。咁究竟佢哋之間點樣嘅相處？好困擾啊！即係喺教養嘅裏邊，一啲都唔容易。跟住又經歷到乜嘢呢？就係嗰個財務嘅問題啦。即係經濟佢又俾人呃晒啲錢，跟住就冇錢過日咯。成個屋企裏邊，即係個壓力感好高。佢話試過咧喺銀行存摺簿咧得3個位嘅啫。你有冇試過啊？你荷包都唔止啦，而家係咪？佢個存摺簿係得3個位嘅。咁你諗下，成個家庭個壓力感好大，再加埋咧佢姻親嘅問題。咁佢嘅阿富仔個媽咪成日嚟嘅，OK。咁又係好似我講嗰個例子啦。你屋企有冇俾條鎖匙俾你啲爸爸媽媽㗎？OK。咁如果佢突然間衝入嚟，你都幾大鑊嘅。咁佢嗰個又係咁樣，甚至咧即係要管埋佢屋企，即係好幫手，即係連咧即係內褲都要幫佢搞埋嘅。哇！好大壓力。咁你諗下成個家庭嘅裏邊，即係嗰個壓力感咧係大到不得了啊！親愛弟兄姊妹，可能你而家都面對緊有唔同嘅情況，特別係女人諗咗好多嘢，但係有冇諗過咧？你另外一半咧，未必係好似你嗰個嘅諗法嘅，有時都幾孤單嘅。特別如果你而家諗晒所有嘅嘢安排，但係如果你嘅配偶、你個老公，其實佢扮演唔到角色咧，其實嗰個壓力感係更加大。大家見唔見到亞伯拉罕咧？佢面對妻子嗰種壓力咧，佢係做咩咧？佢係比較被動嘅，係一貫，即係一般都係你咁冇乜，即係個立場應該要點？咁所以你頭先見到就係，你想阿夏甲咁樣嚟到代生啊？OK，咁咪 OK 咯。又或者息事寧人啦，即係因為驚屋企裏邊嘈吵啊嘛。你有冇發覺啲男人咧都好驚嘅，特別驚女人喊嘅。所以一喊咧，佢就乜都得㗎啦。OK 嚇咁啊，因為好驚咧嘈雜啊。所以好多啲爸爸翻到屋企嘅時候咧，一見到阿媽同個細路嗌交咧，就自己即刻咧就即係諗啲辦法咧，就平息晒。你又唔係錯，佢又唔係錯，OK，總之就我嘅錯啦。咁啊，跟住又想 settle 晒所有嘢，有啲聽唔想聽到一啲咧，即係嘈吵嗰個聲音喺裏邊。咁啊，會逃避丈夫同埋一家之主嘅責任啦。OK，咁所以產生到咧，撒萊咧可以苦待到夏甲，係因為亞伯蘭其實出唔到個角色。你有冇諗過咧？其實即係我哋作丈夫嗰啲咧，其實有時你見到啲壓力咧，你唔可以自己閃咗佢嘅，因為你閃咗佢咧，其實可能個壓力會更加大嘅。特別係咧啲婆媳關係，呢度有幾多人咧同埋上一代嘅人一齊住嘅？有冇啊？有冇㗎？有冇同埋？冇嘅。咁都為你哋感恩。如果唔係咧，隔離屋都有啦，係嘛？即係嗰條村應該係近少少嘅。你諗下，如果話一齊住，突然之間係咪？即係你嘅媽媽同埋你太太之間有衝突，然後揾到你嘅時候 ，James， 你會點啊？咁你屋企人，你對上嘅爸爸媽媽阿媽啦，同阿老婆阿 Phoebe， 如果有衝突 ，OK， 咁你幫邊個啊？係咪都決定去打波咧？都唔知點啊！係啦，咁最後點啊？最後就你哋拆掂佢啦。都係走向啦，所以大部分男人其實咧，基本上係走緊呢一條嘅嗰個嘅路線喺當中。
但係你都要好重要就係屋企，如果你個角色唔出呢，其實你太太嘅壓力呢係唔會減少嘅。佢哋之間個張力亦都會越嚟越大，就好似夏甲同埋呢一個嘅撒萊一樣。所以你都要諗下，作為丈夫嘅呢，我哋要領導個家庭啊嘛，係咪？如果你唔去領導個屋企，其實自然就有人領導個屋企噶啦。你太太咪領導你屋企咯，定係你個仔女領導緊你屋企咯？咁如果啲男人全部都好 sit back 咧，你要諗一諗，可能你家庭裏邊咧可能會有啲悲劇會發生嘅。呢個就係一個典型嘅例子，就係亞伯拉罕佢唔出，你哋自己拆掂啊，個問題就產生咗。所以有時有啲位咧，我哋作為想減輕太太佢嘅壓力咧，我哋男人嘅角色要出得靚啊，要真真正正到嗰個位置，即係可能佢哋之間有啲嘢嘅時候，可能不如由我去講啦，就唔係佢哋之間去講。成件事就好唔同噶啦。如果唔係咧，基本上即係嗰個問題咧就會發生嘅。又或者調翻轉頭，啲老公好多咧都覺得太太好強，又唔想衝突，咁所以最後咧就係太太你決定啦。咁我哋做太太亦都要諗一個問題嘅。如果你太強咧就係，所以有時成日覺得自己嘅老公好弱。其實又要諗下，會唔會你自己又出得多咗啲呢？勁得滯呢？咁樣慢慢去覺得佢自己決定唔到，咁最後佢都話：你決定啦，我支持啦。OK，咁呢句嘢未必係真嘅。其實背後講，其實我未必咧可以改變到你嘅諗法。所以你見到呢個家庭好特別，佢呢種壓力係好大，而大家彼此嗰個角色咧好唔同。而產生咗呢嗰個家庭裏邊呢，就係有一啲嘅後遺症嘅發生。聖經開始7至到16節就講，咁之後夏甲就咩啊？帶住個肚就離家，前路茫茫，就去到呢個曠野嘅書珥路上，但係竟然遇見咗耶和華嘅使者。嗱，書珥係一個咩地方呢？如果大家記得一開始介紹夏甲呢，佢係埃及人。呢個書珥就係喺呢個嘅別是巴嘅以南。如果別是巴，如果你睇嗰個地理嚟講呢，別是巴喺南邊最下，好近埃及嘅。即係白啲講，其實呢個夏甲諗住做咩啊？翻鄉下，我走啦。我翻我自己嘅娘家咯，咁樣就走啦。行咗幾日嘅時候，咦，竟然遇見到耶和華嘅使者，跟住個使者就呼喚夏甲嘅名字。嗱，喺呢段聖經裏邊呢，佢哋前面從來冇叫過夏甲嘅，係形容佢啫，佢冇直接講佢嘅名嘅。喺呢度就特別講撒萊嘅使女夏甲。OK。好清楚肯定翻佢個身份咯。呢個女人要揾翻佢自己嗰個身份，然後跟住問咗佢2條問題：你喺邊度嚟㗎？你將會去邊一度啊？幫一幫呢個媽媽，佢雖然未生出嚟，佢都要諗一諗究竟評估一下我而家個身處嘅處境，我未來個方向應該係點呢？最後夏甲呢，只係回答咗第1條問題。我係從撒萊嗰邊過嚟，但係冇答第2條嘅問題。但係使者就係想引導佢，可能要面對翻一個現實。現實係咩意思？就係話，如果你繼續咁樣行落去，你諗下係一個曠野嘅地方，帶住肚，佢真係遲早會死嘅。然後跟住做翻你嘅本分。所以佢一路講緊，你係撒萊嘅使女夏甲，under 翻呢個係你本身神俾你嗰個位份，所以就叫佢不如你翻去主母嗰度服在佢嘅手下。OK， 佢就係咁樣聽見咗神聽見咗個苦情，日後咧佢個仔就叫做以實瑪利，同埋跟住預言到以實瑪利佢未來發生嘅事。我哋星期5晚查經嘅時候，好多人都問一個問題：哎呀，佢咁慘，俾人苦待，而家走咗。其實點解神呢唔即刻
俾啲天使，俾啲嘢去食，咁樣繼續翻鄉下咪好咯。但係到最嬲尾，竟然叫佢翻轉頭，翻去呢一個嘅撒萊嘅家庭嘅裏邊。弟兄姊妹，你有冇諗過呢？即係好特別嘅。原來神有時要調整我哋媽媽嘅諗法嘅。原來好多媽咪，你諗咗好多嘢嘅。其實你有冇諗過呢？有啲嘢你要調整啊。對夏甲嚟講，我諗住翻鄉下噶啦，我唔使諗啦，我執埋嘢就走噶啦。但係神呢，就係咁樣調整佢，要話俾佢知道，你將來個仔叫做以實瑪利。以實瑪利嘅意思就係神聽見啦，佢知道你嘅苦情啊。神好明白呢，原來做媽媽嗰種辛苦。不過你要順服主，一齊嚟多謝啊！神明白我哋嘅苦情，但係不過你要順服主。一齊講臨尾嗰三個字係咩啊？順服主。所以佢喺呢條路裏邊，神冇差派天使俾嘢去食，然後繼續你翻鄉下啦。神話你翻去，係吞緊個阿媽呢，請你順服。但係神明白我哋而家面對緊嘅壓力同埋掙扎，但係最後你要聽一聽，究竟上帝係唔係想咁？哇！呢個呢，好緊要嘅所在。佢預言到佢個仔呢，以實瑪利呢，將來呢，佢要好似海邊嘅沙一樣，好多好多好多。如果大家有讀歷史，知道以實瑪利就係今日嘅阿拉伯人嘅始祖。所以你見到呢，呢個夏甲聽神講嘅時候，神講話佢個仔將來要海邊嘅沙咁多嘅時候，佢產生咗好多嘅部族喺當中裏邊嚟到建立。你聽佢講啦，最後夏甲佢聽咗信服咗呢位使者講嘅説話，然後就翻去，然後跟住聖經就形容耶和華所講嘅説話，佢個仔佢個名，最後呢兩節聖經呢都好特別，係應驗翻佢可以喺呢個屋企裏邊生翻出嚟。但係最特別呢，最嬲尾嗰兩節係冇再提到撒萊呢兩個字。你有冇留意到呢條橋呢？叫佢生仔呢件事呢，係撒萊出橋，但係去到 ending 嘅時候係出翻亞伯蘭做翻屋企嘅主。哇！呢段聖經幾特別。你跟翻主嘅計劃啦，主知你苦情，但係你要信服主，真係要你翻屋企。喺邊度最痛苦？你翻去嗰個位咯。但係神佢會 take care 你所有嘅嘢嘅，所以最撈尾佢翻到去嘅時候，唔係再 under 喺撒萊裏邊嘅情況，係 under 翻喺亞伯蘭嘅底下，而以致佢順利生到以實瑪利。上帝佢對佢嘅應許從來沒有落空，所以撒萊諗住一手策劃呢件事，但係對最終都唔係由佢控制，由翻亞伯蘭開始做翻一個丈夫嘅角色。今日牧師想講乜嘢呢？夏甲呢就講佢一個經歷，佢話呢個係一個看顧人嘅神。大聲一齊讀好冇？預備起，看顧人嘅神。佢話我喺呢度就係見到看顧我嗰位嘅神。呢位夏甲嘅外邦女子，佢身份好卑微，佢神從來都冇忽略過去，佢俾咗一種盼望俾佢。對佢嚟講，佢真係好驚，佢前路茫茫都唔知點，但係唔使驚，媽咪你唔使驚，因為耶穌真係喺大廳，佢會帶住我哋嘅家庭，帶住你嚟到去過你嘅每一日。各位親愛嘅媽媽，我唔知你心底裏邊呢，會唔會有多擔心？我見到好多媽咪係好擔心，擔心到不得了。我最近去按摩就知道，按摩我覺得哇，嗰個人同我按嘅時候，佢話哇，你好似鐵板咁啊！我係咩？我都唔知。跟住再望下師母，
哇！佢都周身骨痛，痛到我哋，咦？乜你原來有咁多嘅嘢嘅咩？所以你翻去同你太太咧按摩咧，我話聽實拿9穩嘅，OK？因為佢梗係硬骨骨嘅，因為心裏邊有好多顧忌，有好多擔心，有好多喺背後裏邊有啲好驚，有啲嘢發生咯。我見到好多嘅媽媽咧，好驚啲細路仔追唔上嚇，所以就要早啲安排佢咯。好驚咧就佢嘅健康咯，所以咧就嗱聲咧又有啲乜嘢又要幫佢咯。好驚咧，好擔心咧，即係佢哋俾人洗腦咯。咁啊，所以諗下不如我哋移民咯，或者係等等嘅情況咯。又好驚屋企個存摺簿越嚟越少咯，所以開始又好擔心，不如揾多2份啦，等等嘅情況。望一望隔離嗰個人好唔好啊？話俾你聽，我哋有位看顧人嘅神 ，OK， 放心啦。有位看顧人嘅神，今日要話俾你知道，你會唔會話俾你知道？佢話我看見你嘅苦情，不過你記住，你要順服我。我未必跟住你諗嘅嘢，但係你跟住我，會帶來你生命嘅一個極大嘅祝福。親愛弟兄姊妹，今日咧每一個媽咪咧，牧師咧就揀咗我哋其中一個袋要送俾你哋。今日呢個袋咧就比較特別，大家讀唔讀到咧？呢個袋裏邊有個英文嘅，係周六嘅所有媽咪都係呢一款嘅。有冇人讀到啊？一齊讀啊嘛！預備起。The Lord's Lamb。佢話咧，原來我哋係主嘅小羊，唔係一隻大嘅羊，係一個 lamb， 係一隻羊羔，就叫做我是主的羊。我細個就好記得呢首歌，係好好笑嘅，因為啲字同音係完全唔啱嘅，但我到而家都記得。主領我到青草地安歇在溪水旁，黃昏時主與我一路同行，牧場上主的羊都得滿足，心快暢。我是主的羊，淨係覺得我是主的羊，原來我係主嘅羊。阿們，今日咧好想每個家長，特別係媽咪，今日咧我哋特別揀咗呢個俾你，你要成為主嘅羊。呢隻羊咧係可以唔使驚，因為耶穌在大廳，我一切嘢喺裏邊。你嘅苦情，主話我一早知晒啦。不過請你順服我，我唔係一定要跟住你。你跟住我，我可能要你翻返去嗰個地方。請你順服跟翻去啦。然後你知道最後個祝福會臨到喺你嘅裏邊。好多家庭，好多丈夫係唔敢俾 subjection 太太，因為都覺得佢哋已經意向已決，我都不能夠左右他。我唔知道你老公係咪去到一個咁嘅境況，但係今日我想同你講，今日唔係你一個人孭住晒成頭家，係主孭你頭家。你要成為主嘅羊，只要有力量帶領你行過死蔭嘅幽谷，不怕遭害，因為佢與你同在。我哋一齊起立好冇？我哋一齊起立。當我哋好想咧，就特別今日咧，好想咧特別為啲媽咪嚟到祝福。咁我好想啲媽咪咧企晒喺前邊，好冇 ？OK。咁我哋有份禮物咧想送俾你，就係呢一份嘅袋。OK。係啦，所有媽咪係啦，企晒喺前邊。OK。係媽咪都可以企出嚟。好。我哋有最溫馨嘅爸爸係啦，就俾大家一人一個。係啊，呢度仲有一個。仲有一個啊，仲有一個啊，仲有一個啊。我所有嗰啲爸爸咧行出呢個位置，係啦，喺後邊啲媽咪嗰度。OK，無論咧即係你熟唔熟佢都唔緊要，喺後邊咧你
用祈禱咧去支撐住佢哋。有部分有啲企過嚟呢邊，係啦，平衡一啲。OK。而家呢個袋係空嘅。今日咧，你要話俾自己知道，你係主嘅羊。記得去到主嗰度咧，揸住個大大嘅袋。主啊，你今日話俾我聽咩事咧？我就袋住佢，以至我個屋企，我點樣湊細路，我點樣能夠可以安排各樣嘅事。我想問咗你先，主知你辛苦噶啦，佢遇見你啊，記唔記得啊？下格去到嗰度，主啊，遇見你啦。不過你要順服佢啊！主有說話會同你講。今日就揸住呢個袋，你要記住，我要先問咗主先，我要帶住主俾我哋嘅恩典，帶住主俾我嘅祝福，帶住主嘅話語，以致咧你作為媽咪就可以成為一個輕鬆快樂嘅媽媽。呢個係母親節最好嘅禮物，阿們，阿們。我哋就一齊唱呢首歌。跟住咧，我哋特別咧為每個媽咪嚟到禱告。你是我神，是我的依傍。宣告出嚟啊！是我無助困苦中，你在細聽察看，是我磐石與拯救，是我高台與詩歌。你體恤我，你保守我，你是我神，是我的依傍。在我無助困苦中，你在細聽察看，是我能力與保障，是我盾牌與幫助。你應許我，你在掌舵，我向你禱告，縱使我軟弱，我雖失信，你仍然可信。面對的山嶺那麼高，路徑艱難如沒去路，但信靠你，你定會開路。向世界宣告，你是我盼望。我深相信，靠着你得勝，讓你的手替我爭戰。奉你的名成就美事，一心依靠你，遵行你旨意。好想每個媽咪咧，你打開你嘅手，好似個袋咁樣揸住個袋，喺主嘅面前。我好想你聽下神同你講嘅說話。神話知道你好辛苦啦，知道你好多壓力啊，知道你好多擔心。神話我遇見咗你啦，但係今日神話你可唔可以順服我啊？夏甲諗住一心，我接埋包袱，我翻鄉下啦，去到埃及我自己嘅老地嘅地方。神話你回去。你翻去撒萊，你係撒萊嘅侍女，係神嘅計劃嘅一部分。你放心，你嘅細路叫做以實瑪利，呢個象徵緊我聽見你嘅禱告。你放心，你翻到去唔再 under 喺你受苦代嘅撒萊底下，係 under 喺亞伯蘭嘅裏邊。弟兄姊妹，各位媽咪，你聽唔聽到今日神同你講乜嘢？你嗰啲憂慮卸俾佢啦。你放心，神未必跟你嘅諗法，可能甚至你今日話神啊，你推我啦，你改我啦。可能有啲嘢我諗定晒嘅，我老公都唔使問噶啦。我想咁，我想我咁。今日你決定話神啊，我想係你想點，我就跟住你。我要成為一隻小嘅羊，每一日去親近你。
以致我有能力可以孭起我嘅細路，孭起我個老公，孭起我呢個好多不滑嘅前面嘅路。各位家長，而家你開聲禱告嘛？後邊嘅弟兄，請你為前面嘅姊妹，無論係你嘅太太或者係其他肢體，請你按手喺身上，你為你禱告，為佢禱告。可能佢好多需要，佢好多壓力。現在你而家都喺主嘅面前嚟到去禱告。你話主啊，我唔要快過你，我要信服你今日喺我裏邊嘅計劃。近排你為啲乜嘢好壓力啊？你可唔可以直接同主講啊？你話俾主啊，我你係咪要咁做？如果唔係，你為我安排啦。各位媽咪，開聲同主講，開聲同主講，主知道你嘅苦情，主知道你嘅需要。主啊，主啊，我懇求你，可唔可開聲講啊？嗰啲媽咪，你講啦。將你而家啲需要、你嘅壓力講俾佢聽，全部數晒，唔好再擺喺你個心裏邊。今日主話我要將你呢度所有個袋袋晒你所有嘅垃圾，我要俾嘅新嘅恩典、新嘅膏油、新嘅能力臨到你，以致你成為一個輕省嘅媽媽，成為一個開心媽媽。呢個係今日主俾你嘅真正嘅母親節嘅大嘅禮物。哈利路亞，主啊，主啊，求你祝福呢度每個家庭，佢哋可以一齊禱告，可以一齊領受究竟神要點帶呢個屋企。聖靈啊，求你幫助我哋，帶領我哋。多謝耶穌，多謝耶穌，多謝耶穌。哈利路亞，主啊，帶領我哋，帶領咗每個家庭，放手喺主裏邊，你帶住我哋啦。哈利路亞，我向你禱告，我向你禱告。縱使我軟弱，我雖失信，你仍然可信。面對的山嶺那麼高，路徑艱難如沒去路，但信靠你，成為你嘅祈禱啊！向世界宣告，你是我盼望，我心相信，靠着你得勝，讓你的手替我爭戰，奉你的名成就。可唔可以一齊舉起你嘅手，一齊宣告，向住那山宣告神嘅能力。我向着眾山嶺，吩咐他們挪開，在你並沒有難成的事。你教導我禱告，要帶着信心宣告，相信你定會聽到。我向你禱告，縱使我軟弱，我雖失信，你仍然可信。面對的山嶺那麼高，路徑艱難如沒去路，但信靠你。如果你有伴侶喺度，你望住佢，話俾佢知道，向世界宣告，你是我盼望。同佢一齊行啊！我心相信，有着你得勝，讓你的手替我爭戰，奉你的名成就美事，一心依靠你，遵行你旨意。用你嘅手，讓你的手替我爭戰，奉你的名成就美事。只想我真只想你旨意彰顯。我哋一齊領受主嘅祝福。
開你嘅手。主啊，你今日同我哋每一個媽媽講，你為佢爭戰，係你為每一個媽媽、爸爸呢個家庭爭戰。主啊，呢個信息太美好啦！我哋可以匿喺你嘅翅膀下，做一個好溫暖、好享受嘅媽媽，去享受你俾我哋嘅禮物，我哋嘅仔女，我哋嘅一切。主啊，無論前邊禍福、貧窮、疾病、健康，我哋最緊要有你。主啊，多謝你，祝福我哋今日，我哋要成為你嘅主嘅小羊，每日栽住你嘅恩典，過我哋每一日。多謝你，多謝你今日帶領我哋翻嚟，祝福我哋，奉教耶穌嘅名求，阿們。祝福下你嘅媽媽弟兄姊妹，好耐冇同你傾下偈啦。我哋可以自由傾下偈，有需要禱告都可以。我哋放鬆你自己，有咩領受到嘅祝福大家。